喂，真 Sir 你好，家兄咁靚仔啊你你好靚喎 ，T 恤都唔錯。係咩？你成日都好靚。係啊，跟你學嘢啫都係。誒唔好講呢啲啦，我哋今日嚟呢度有任務嘅。係，我哋睇下先。好，請喺30秒內互讚地球。冇問題，呢個鐘咁你應該係幫你先計啦先，我先好啊。3、2、1，開始。地球啊，個天空好靚啊，咁我哋可以即係可以玩下嗰啲咩 skydive 啊，感受下嗰啲哇空氣啊、陽光，哇好正。地球好靚啦，有山有水有花有草，係花仲要有地球上最後一朵花。呢度花係最靚，我知啊。誒有水啊嘛，頭先你話。有水。又可以潛水喎，潛水又見到有唔同嘅生物啊，有鯨魚咯，有鯨魚咯，又可以鯨落咁。係啊，喂，哎呀，俾你聽晒啲歌咧，唔夠時間添。但係地球咧，係仲有好多優點。讚唔晒嘅。係冇錯。重點係咩？重點係地球真係好犀利，所以大家要愛護呢個地球。承諾3月22號一齊熄燈，聯繫地球1小時。